上次嗰件事之後呢，我好難受啊！我唔知我阿媽佢有冇同你講啊？因為佢決定將個 BB 生咗落嚟啊！咁我老公佢依家佢返咗屋企，佢話佢唔想同我離婚喎，但佢要求我呢要接受我阿媽肚裏面嗰個 BB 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應該點算啊？我個女佢話佢好鍾意佢爸爸㗎，我一睇到我女同我講話，爸爸係咪已經唔使走啦？我心好難受哦！我唔想你一頭家散啊！小圓姐姐，你呢邊可唔可以幫我勸一勸我老公啊？其實咧，因為我唔係啊，勸咧冇用嘅，除非你叫你老公連上嚟啊，我想聽聽佢嘅心聲啊。因為咧咁多日嚟咧，我都會記得起好多人咧都會喺我哋公屏上邊咧會打字啊，特別係 Sam 哥好關心你啊，同埋我哋直播間嘅人啊。你如果願意連你老公上咪嘅，我哋可以傾下。如果打電話咧就費事啦，係咪？因為我有同佢講過呢樣嘢噶。佢有講話佢願意連上嚟，係啊，所以我呢面我就想，小圓姐姐你呢面幫我同佢傾一傾啊。好，我呢輪我都喺度失眠，我諗起呢件事我好難受啊，因為我真係好驚我爸爸知道之後佢頂唔順啊。我爸爸好愛我媽媽噶，即使我老豆佢就會覺得佢冇生育能力。然後佢呢個情況，佢就將所有佢嘅工資俾晒佢保存喺我爸爸嘅世界裏面，佢淨係得我媽媽，佢每個月自己留返600幾蚊嘅生活費，佢平時佢都唔捨得買衫㗎，幾年先換一次，佢穿晒窿都係咁着。如果唔係我買俾佢嘅話，佢件衫着到死嗰日都得噶。你爸爸好愛一個女人啊，真係。係啊，但係我阿媽佢成日就鬧我爸爸，佢唔賺錢冇本事，成日就同我講話。我爸爸佢話佢知道佢自己冇辦法生小朋友，阿媽佢都願意跟住佢嘅話，佢會一世都對佢好噶。但其實我真係好驚，我爸爸年紀大啦，我驚佢知道呢件事之後佢頂唔順啊。所以我好想小圓姐姐你幫我勸一勸我老公啊，佢話佢願意上嚟同你傾下噶，但係我唔知佢喺幾米啊，因為佢啱啱返咗嚟屋企之後，佢又走咗過去我阿媽嗰度啊。我同佢講下，叫佢上嚟睇下佢係幾米啦。唔係啊，聽到好難受啊！聽到你咁講啊，你話俾我知啦。你阿爸好錫你媽係咪啊？佢好愛佢噶，因為佢即使佢自己生唔到，但係佢覺得我阿媽佢都仲願意跟佢咁多年，所以佢一直以嚟無論我阿媽點樣鬧佢，喺屋企當佢狗咁樣鬧，佢都係好中意佢，好愛佢噶。平時佢對你爸爸好差嘅咩？佢平時佢見到佢呼呼喝喝咯。因為我爸爸佢1年先返嚟嗰幾次，呼呼喝喝啦。但係我爸爸佢真係好愛我哋呢個家庭噶，我唔想頭家散啊，我難得有頭家。你咪阿泳兒個老公啊？係啊，小圓姐姐。相識都係一種緣分啊。係，即係我老婆都同我講咗，嗌我連上嚟講下嘅。依家呢就咁樣，即係我同我老婆呢，仲有我外母嘅事情呢，我都唔知點開口好。反正依家我就好煩惱嘅，依家我就想睇睇你有咩好建議俾我，好冇？即係咁樣嘅。依家呢，我外母呢就已經係有咗噶啦，依家我就唔知點樣處理好。係。首先，阿嘉明、阿小圓同埋直播間都冇嗌你落咗個地址咧，陳述我哋個人嘅觀點，即係話你對阿泳兒咁樣去做。你都要面對你啲家人嘅，你啲親戚朋友嘅，你唔覺得呢件事好奇葩咩？咁點講呢？依家我外母已經係高齡產婦，即係話如果你哋係都建議佢落咗佢，咁真係邊個負責呢？我哋冇嗌阿泳兒，冇嗌你外母落，我哋80%嘅人都贊成阿泳兒離開你，係教人哋分開嗎？你認為你值得人哋去支持你咩？阿嘉明，咁依家你哋係點樣建議我哋呢？如果係我嘅話，我肯定一隻喺泳兒上面，我嗌佢等你同你外母雙宿星雙棲咯。我想問下咧，阿泳兒有冇上我直播間嘅？我喺度啊。咁你繼續講啊，如果係咁樣。泳兒，即係我嘅觀點哦。咁個男人，你認為你值得你去傷心流淚咩？
我一路係唔想我小朋友冇咗爸爸，我想維繫呢個家。你可以明同佢講嘅，仲有你愛你爸爸嘛？你仲可以揾個更好嘅愛你嘅男人嘛？你個女你嚟照顧嘛？單親家庭有咩所謂啫？你唔覺得你咁樣咁辛苦，你值得咩？人哋有冇同情過你啊？佢兩個有冇關心過你啊？有冇正正式式愛你啊？人哋根本都冇考慮你嘅。好難得先有一頭家，我唔想咁散呢啊！啲家咩？呢啲叫家咩？你點面對以後嘅人生？你點面對啊？咁個渣男去同個外母去搞上關係，咁個男人你都值得你愛咩？你點去面對啊？我想問你，你阿爸永遠都會知道呢件事嘅，唔可以包住火嘅。咁樣嘅，依家呢就唔好講呢啲嘢先。依家你哋打算點樣處理先？我同阿嘉榮講，你真係唔配做一個男人。依家點講呢？依家都已經揾食行遠啲啦，大佬。我女問我佢爸爸係咪唔走啊？留喺屋企陪佢嗰下，我個心真係好心噏啊！你可以同你個女講啫，我講唔出口啊，因為我自己就係咁樣咁難得有一頭家，我咁樣接受到咩？呢頭家佢生出嚟，你叫佢咩啊？啊？其實佢只要我媽媽佢肯落咗去嘅話，我唔介意，我原諒翻佢，我就係想維繫頭家。你聽唔到你所謂你個老公啊嘉明話唔忍心落咗佢啊，高齡產婦啊，咁寧教人打仔咗佢啊，寧教人打仔，唔好教人落。我依家嘅意思就係話呢，點講呢？就俾佢生落個 BB 嚟，然後又有你老婆接受你咁嘅畸形嘅家庭啊嘛？點？依家嚟講呢，就話佢肯接受嘅，大家都咪唔好咁複雜咯，簡單啲咯。即係你想左擁右抱咁樣。咁依家唔係咁點啊？依家已經係一個意外嚟噶咯。你對住你外母啦，擒咗你外母啦，跟住第二晚去同阿穎兒咁，阿穎兒會唔會作嘔啊？我都同佢講咗，呢個係一個意外嚟噶。意外？你大方啲認咗佢，唔好講意外。咁當時佢你係咪男人嘅？敢做唔敢認啊？你好奇葩，咁嘅男人穎兒，我真唔明白你點去面對以後嘅生活？你點同你個女解釋？到時佢生落嚟，你點樣面對？我係唔會接受佢生落嚟嗰個噶。但係呢個渣男話唔肯嘢啊！你聽唔聽明？人哋一開始到家下都唔肯話落咗佢啊！你哋依家都明白我嗎？你哋咩都唔明白，就喺度指責我。你冇權發言，我點解有冇權發言呢？你哋都唔明白我依家。你有咩權發言啫？你想左擁右抱咩？你生落嚟，你叫你個女嗌佢嗰個叫乜嘢？你點對你外父啊？你點同你外父交代啊？我想問一問你，你有冇當過你外父係你外父啊？我都講咗，我會同我外母斷咗嗰層關係。咁你要你踏踏實實過日子咯。你要你老婆點去面對生落嚟嗰個嘢？假如你老婆又係好似你咁樣咧，去出面揾翻佢翻嚟咧？當時我哋兩個喺一齊，我想問一問你啊，嘉明，如果阿穎兒去出面揾個男人，又是生個 BB 出嚟，你接唔接受？咪當係自己嘅細路哥咯，咪好似當自己嘅女咁一樣抵咯。我問你，你唔好咁講。其實呢件事我都好煩嘅。依家你唔好轉彎，唔該你答我先。如果阿嘉明，如果你老婆阿穎兒又好似你咁樣，咁我希望呢啲事唔會發生咯。但係依家已經係發生咗。咁你又想希望人哋點解你要咁樣人哋？即係只准官州放火，唔俾百姓點燈咯。咁我都話咗啦，我會同我外母斷咗個關係。第日問題人哋你要你老婆面對一世啊，你所謂個 BB 啊，人哋點面對啊？咁男同女肯定係有啲唔同噶啦。男人係人，女人唔係人。咁我哋做生意嘅成日出去應酬，咁我哋成日出去應酬，咁難免係嘛？應酬係出面，但你依家唔係啊！你俾出面，人哋唔會話你，你出軌係邊個？嗰個係你外母啊，人哋養母啊。你放心，即係只要個細路哥生落嚟，我就肯定會斷咗嗰層關係嘅。第日我就係對你一個人好，咁得唔得？依家我唔錯都錯咗啦，咁我依家知道犯咗同樣嘅錯誤嘅情況下，全世界男人都會噶啦。咁我承諾咗，我知道咗錯，我唔第日改唔聽呢得嘛？啲嘢啊！我就係叫佢落咗去啊！咁依家佢都4個幾月，咁點落啊？
你咪當佢係你自己嘅親生骨肉咪得咯。可能當佢係我自己小朋友啊，你明唔明啊？我接受唔到咯。你叫我哋個小朋友叫佢做咩啊？你哋點解可以咁殘忍噶？嗱，我講句說公道說話，冇可能斷到嘅，因為佢哋之間有個 BB 喺度，係斷唔到嘅。你相信我，泳兒呢個係渣男裝嘅。泳兒，你聽我講，唔好聽佢哋講。揾個男人你嚟咗媽媽依家難得有個細路仔，伸手去出面搲個翻嚟都好過呢個渣男。你媽媽依家難得有個細路哥，依家係佢一直嘅夢想。你哋依家咁樣咪就係草菅人命？依家養我啊！佢攞我爸爸嗰啲錢噶，佢攞晒貼外家，仲點樣養我啊？佢對得起我啲乜嘢嘢啊？依家仲要同你咁樣樣，都話係一個意外，以後都唔會一個意外就可以解決晒所有咁佢嘢啦。養你咁大，咁你為呢個意外埋單冇功勞都有苦勞咯？啦，係咪先？例如以後你仲有你愛你爸爸，你仲可以揾個更好嘅女婿嚟對佢。我唔想再聽佢講，我依家我就係要去落咗佢啊！你同我解釋咁多呢啲，我唔理啊！咁你有冇反省過你自己先？你自己要我反省啲咩啊？你覺得我有咩問題啊？依家你平時點樣對我㗎？阿泳兒啊，我想問下你阿爸阿媽有幾多物業喺度？呢啲咁嘅嘢我冇點去過問㗎，其實因為我爸爸佢咧會將所有係咪泳兒嘅老公啊？攞翻嚟嗰啲錢，佢都俾咗我媽媽。咁佢哋兩公婆嘅嘢我就唔理嘅。我唔係我唔係佢老公，我唔係佢老公。但係我認唔到佢喎。嗱，第一，你呢個老公，佢如果同你阿媽撈埋一齊，佢肯定係有一樣嘢想要嘅。佢點解一定要你呢一個阿媽生咗個 B 出嚟？第一，佢知道你老豆身體唔好。第二，佢喺你呢個阿媽口中，亦都探聽清楚、了解清楚，你即係佢有幾多身家，而且呢，佢喺呢件事上面，佢亦都好了解，知道你呢個阿媽係想要一個自己嘅親生仔女，唯獨呢一個親生仔女先至可以牽引到你呢個所謂嘅阿媽。姐，我同你講幾件事。佢連翻上嚟啦，我都即係我逐個連咗幾個先停一停先。嗱，先生你停一停先，我依家只係同你老婆傾偈，OK？你停一停先啊，我依家只係同你老婆傾偈。嗱，阿泳兒，我話俾你聽，第一，你必須要同你老豆清楚，究竟佢哋有幾多物業。第二，你呢位先生喺我自己嘅個人立場認為，就係佢依家係直接跳過咗你，而去承繼你屋企嘅財產，因為如果要你阿媽生咗個 B 出嚟嘅情況下，個 B 就係實質嘅一個人，佢係有繼承權，你明我意思嘛？而嗰個繼承權嘅父母同埋嗰個父母係你呢家呢個老公同埋你阿媽。我自己都唔係好差啫。你聽，我依家同你老婆傾偈，我唔係同你傾偈，你可唔可以停？我一開始我已經同你講咗噶啦，先生。你哋呢個係一個咩？你哋呢依家係一個咩直播間嚟㗎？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人？我依家同你老婆傾偈，你可唔可以停？你講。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咁你接咁清楚我哋屋企嘅事咩？你聽完先，我依家就係想同阿泳兒講，你又唔係當事人，你一定要睇呢一件事未發生到最嚴重嘅時候去同你老豆傾。依家係我兩公婆嘅事喎。因為如果個 B， 即係我係個人意見啫吓，如果個 B 一出咗世，你阿爸分分鐘嗰條血管頂唔順，然之後咔嚓咗，你唔好教壞我老婆先。咁變咗嗰啲財產就係呢一個 B 同埋你阿媽，仲有佢去分噶啦。你做女嘅係分唔到幾多，我話俾你知，你做女嘅分唔到幾多，而且亦都係平分。你哋到底係一個咩直播間嚟㗎？依家佢要個阿媽生個 B 出嚟，就係要越過你呢一級。你唔好聽佢講，泳兒。阿小婉，你可唔可以閉呢位先生嘅咪？因為我係講到明，我一開始已經講到明，我同泳兒傾，我唔該你唔好插我嘴。你哋依家咁樣係草菅人命啊！教人咩草菅人命？我只係代表我自己。你咁樣係唔啱噶，你咁樣係唔啱噶。咁你認為我哋草菅人命？你報警係啦，你報。你唔係當事人，你點會清楚咧？你認為我咪啊？嗱，泳兒，有一樣嘢你需要明白嘅，有一樣嘢真係你需要明白。憑乜嘢閉我咪啊？我依家我兩個過嚟，就係想你認為我哋草菅人命啊？你明唔明啊？佢要個 B 出世，其實就係攞嚟對付你老豆。咁我兩個接受咪可以咯？我知道我邊個啊？
一個我哋兩個接受咪得啦。如果唔係你間房會抬硬噶，你唔閉佢咪間房抬硬噶，想唔想傾？你講下。OK，如果你個 B 唔能夠講嘢，已經係彈咗2次槍啦，我都好想講嘢。係啊，即係如果件，即係我咁樣講啦，如果件貨物現成做好擺咗喺度，你老豆更加接受唔到，係咪呢件事？佢依家未嚟到呢個世上，都仲有得救，你仲可以平復到你老豆嘅心情。但係如果呢件貨物真係完成咗條生產線嚟到呢個世上嘅情況下，你認為你老豆嘅承受能力有幾高？所以我今次上嚟就係想姐姐去幫我同佢傾啊，仲有一樣嘢就係我頭先講嘅嗰個財產問題。仲有一樣嘢就係財產問題。既然如果你呢個老公佢唔係啊，其實咧你哋等等啦。其實咧你話我閉佢咪係咪先啊？咁佢都有言論自由嘅喎。我哋唔能夠單邊嘅嘛係咪？咁啊阿先嘅你講完嘅之後咧，我放翻個咪啊。如果唔係嘅話，人哋會話我咁唔公平噶。OK， 你放翻去。即係所以我想你明白一樣嘢就係，如果佢一出咗世之後，佢係左右都逢源，無論佢點樣都好，佢都係。即係我哋有人講嘅時候咧，有人唔好講啊！我話俾你知，佢喺你呢度又可以有個門面同佢自己遮掩，佢喺嗰邊有個 B， 亦都可以分多一份身家，一字咁錢。呢個男人，你嘅現任老公，一字咁錢，一個字錢。我同你講就係錢，就係你老豆同埋你呢個媽嘅財產。如果唔係，點解佢可以同佢自己嘅同佢自己外母乸撈埋一齊？佢當撈埋一齊嗰一刻，佢有冇諗過佢傷害佢老婆？佢冇諗過傷害到你㗎，大佬。呢個佢個仔啊，唔係佢個你個老公喺邊度啊？你老公啊！喺佢兩個撈埋一齊嗰一刻，我冇諗過第二個你出聲出下聲啦，唔係我閉咗唔知點解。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佢哋只係玩下嘅情況下，佢哋點解唔做安全措施？點解你老公一直強調？你阿媽想要一個自己嘅 B， 你阿媽想要一個自己嘅 B， 係你老公一直強調，佢嘅目的就係要你阿媽生，然之後就分財產。我唔會俾佢出世噶，我依家我就係唔可以接受呢樣嘢啊！佢出世之後呢啲事情等等先，但係佢冇出聲喎，佢而家倒數第2咪，到底係咪佢嚟嘅咧？直接係暫離啊！我想同你講，暫離係咩意思啊？先警係暫離，即係佢已經係飄咗出去個直播間掛喺度。入咗嚟啦，永儀，係我聽到。你話你唔想傷害你爸爸，如果件貨品完成咗出嚟嘅傷害仲大，你趁件貨品未完成嘅情況下，傷害越大。講俾你爸爸聽，個傷害冇咁大。我今次就係想解決呢件事，我唔會要呢個 BB 噶，所以我先至叫小圓姐姐嚟幫我同佢講。我等下先講，如果唔係我封號吓，因為我講唔到嘢，我已經彈咗2次。姐姐，我上次同你講咯，你要你老公淨身出乜嘢戶，因為佢係婚內出乜鬼，死火啦！第3次彈啦，泳兒啊，其實咧啱先仙境講嘅係冇錯噶，係仙境篤中咗佢嘅痛處，即係講中咗佢，所以佢先至會咁大反應啊！佢上嚟，佢從佢一上嚟到依家，佢從來都冇覺得佢自己對你內疚過。你覺得佢講嘢咁輕浮，佢仲覺得佢係啱噶？佢所做嘅一切係你造成噶。你唔覺得呢啲咁嘅男人？仲有泳兒，我會明白你唔想你個家庭破碎，但係你留住呢個男人喺你自己個小家裏面，對你個女係好大傷害，甚至分分鐘會毀咗你個女以後嘅3觀。阿泳兒，我問你一句，我而家唔知點同我女講啊，其實。嗱，我問你一句，對我女同我爸爸，你太軟弱到我真係。嗱，泳兒，我問你一句，第日即係譬如你依家你退一步，你俾佢生落嚟，你個老公同你個家婆遲早都即係同你阿媽遲早都會再撩埋一齊。咁第日你個女問點解阿爸爸同阿婆婆咁樣㗎？嗱，我個女佢真係好中意佢爸爸噶。呢一個中意已經係依家假設性中意。你呢個渣男廢咗啊！
你成日話個女你依家需要知道嘅就係你唔見到咁嘅渣男咩？其實咧，阿永你可以，我係好亂嘅，其實唔係你可以同你個女講，爸爸係愛你嘅，佢去咗好遠嘅地方揾錢賺錢俾你讀書。永儀唔好聽佢哋講，你可以咁樣去同個女解釋，跟住當個女大咗你哋係一個你依家就係想謀人教人哋點樣你依家就係想攞打胎㗎嘛。一個個嚟啊！咁阿先生啊，咁我想問你啦，如果你唔想同你老婆分開嘅話，你點解會做出呢啲咁嘅事出嚟啊？依家唔錯都錯你唔咗啦。錯都錯咗，但係從來都唔覺得你有。一定要幫呢個外母生個 B？點解你唔引導自己外父同外母去做嗰個小心啲啊！呢個咧會好危險啊！即係我係想問，點解你唔引導你外父同你外母去做嗰個試乜？首先你哋唔係當事人，但係點解要用你嘅行為去令到佢有下一代？琴先做嘅。啊，永儀啊，我同你講，你嗱，不如等阿胡蘿蔔媽咪講講先啦，你等下。阿永儀啊，其實咧，你呢個所謂嘅老公咧，先講咧，佢話你即係你媽媽，即係完成咗呢個生產線之後咧，佢會同你媽媽斷。咁你要諗下，佢呢個人所講嘅嘢可唔可信？佢同佢一齊已經2、3年啦。如果佢有稍為有啲內疚感嘅話，佢都會同佢分開，唔會又整達呢啲咁嘅事出嚟。到時個生產線完成咗之後，佢哋係有牽連㗎。你覺得佢哋會更加冇可能斷得開㗎啦？我唔會俾佢生產出嚟噶。我問題個係我呢樣嘢，我知道後尾嘅結局係乜嘢嘢，所以我依家就係要制止呢件事啊。但係問題個西瓜喺人哋個肚入面啊，講冇用噶，你要行動先得噶。個西瓜喺人哋個肚入面啊，個權利喺人哋手上啊，你控制唔到啊，你明唔明啊？你只可以及時止損噶咋你？你愛佢毛啊！你依家我愛你，你係知嘅喎。嗱，你唔好聽佢哋呢啲評論員講呢啲嘢。嗱，佢哋啲評論員講啲嘢係疏離我哋嘅感情。咁你叫佢落咗去啦。你唔使發爛渣，阿哥哥。嗱，阿永儀，我話俾你聽，點解佢發爛渣？如果你依家揾咗你老豆去起訴佢哋做嘅嘢，因為你外父因為你外母已經有個肚，呢個係實質證據。嗱，我同你講，呢個喺法律上係實質證據。你依家需要做嘅嘢就係聯合你老豆去起訴你呢個阿媽，然之後將佢兩個掃地出街，咁樣先至係對你老豆最低嘅傷害，加上對你屋企嘅財產最低嘅傷害，而佢哋兩個咁相愛，又要死都要留低件貨嘅話，你就由佢兩個喺出面呢，相宿相妻，有個完整嘅家庭，你就唔好破壞佢啦。但係我覺得我頭先俾你嘅意見，要將你老豆嘅傷害減到最低，一定要聯合你老豆去起訴呢兩兜友。不如你講下你有咩心態啊？我可以話俾大家知，我平時點樣對你嘅。你平時點樣對佢？你應該清楚嘅。唔係啊，你平時點樣對佢啊？你講下。我平時點樣對你，你應該清楚㗎。你講啊！你講下俾我知，你點樣對佢嘅？你講俾我知，你點樣對佢？你好意思講咩？你仲好意思喺度講？阿榮爺，我知你老公平時點樣。阿榮爺，我知你老公點樣對你平時。唔係啊，等我聽聽。喺你面前一套，喺你背後同你阿媽搞埋一起，佢就係咁樣愛你。呢個係天花板嘅乜乜渣乜乜男，你對得人哋好咩？你日日喺屋企發脾氣，發埋啲大小姐脾氣，我全部都忍讓你。呢樣係正常嘅喎。你錯咗我都去氹你，權利嚟嘅喎，發老公脾氣。我都愛你嘅家明，但係你叫我阿媽落咗去咯，我唔想個女，我唔想有呢一個小朋友啊，我做唔到啊。你知唔知我幾攰啊？我唔想我個女有個踩衣車嘅老婆，你明唔明啊？相宿相妻啦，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出聲字啊？4、5個月大點落先？你聽我講。點樣可以唔落啊？你老公就係話俾你聽，我唔會整甩個小西瓜。爭在未講一句，老婆我唔愛你呢句說話就榮兒。我真係唔想個女俾你連累一世啊！阿哥哥，我想唔係，你哋唔好出聲字，我想聽聽呢個哥哥仔嘅心先。好，你聽我講，你哋呢個直播班係咩直播間嚟㗎？全部評論員都教人哋離婚，落咗個仔佢，咁樣教人。我都唔明點解會你哋流量會咁高，會有人去睇嘅。如果你哋就咁樣，唔好出聲住，聽佢講埋先。你係取翻嚟嘅咩個套？你哋冇資格去評論我呢當事人嘅嘢，你哋唔係當事人，點知道我哋發生咩事咧？我唔係評論你啊，我只係教你老婆啫嘛。我冇評論你喎。你冇資格俾人評論啊！
我只係同你老婆傾偈啫，我邊有評論你啫？我哋我哋唔會評論啲咩情況揸乜男噶，我哋唔評論啲揸乜男噶。唔係啊，哥哥，不如你講埋佢先啦，我聽聽你講啊。我細弟教嗎？我哋兩個其實阿泳兒我哋係最清楚嘅。阿泳兒今次輪到你哋。你哋唔好出聲字，我聽埋呢個哥哥點講嘅。其實佢個心聲係點樣嘅咧？你講啊。你哋根本就唔明白我哋當事人實際上嘅情況。咁你講埋個實際情況啊！你講啊。依家我都話，既然唔錯都錯咗，捉個 BB，依家都4、5個月大，咁大，你哋如果非要佢落咗佢，咪真係害死一條人命。你哋咁樣係實際嗎？依家呢啲4、5個月啦，咁可以咁咧？加上嗰個係你阿媽嚟嘅，係嘛？咁你佢養到咁大，你知道嗰個佢阿媽你做呢個咁勤你唔好成日講呢啲嘢啦，仲話佢係我阿媽，佢同你搞埋一齊啊！哥哥，我想問你一我唔需要你句。哋教。我先生，哥哥，我想問你一句，等陣先。哥哥，我想問你一句，如果嗰件貨出世咗，將你個外父激死咗，咁都係一條人命嚟嘅喎，係咪一命換一命啊？呢啲嘢可以自己注意下噶嘛，我哋自己咩叫注好意啊？自私啊！人心可以刺激嘅咩？人心可以刺激嘅咩？你可以護住你可以護住佢個肚，嗱但係小姐姐點解作為女嘅唔可以護住佢老豆啊？小姐姐，你講。你可唔可以俾我講先？可以。咁個小朋友生落嚟，佢阿媽係一直都有呢個心願，想生翻個小朋友，呢個係都知嘅。咁既然佢生落嚟，可以做人工智嘅咩？你聽佢講埋先。你聽我，你哋唔好喺度評論先，好冇？小圓姐姐，你哋即係話我哋兩公婆，我同泳兒負責養大佢，咁佢阿媽做咩要負責養大佢啊？你聽佢講埋先。咁我依家我咪同泳兒商量咯。啊，點商量？依家我咪就話懇求泳兒咧肯接受佢，然之後我會同佢阿媽斷咗呢段關係，係好正常嘅。你又想嗰啲關係就得啦唔。係阿先生啊，你一直以嚟咧，你都喺度護住個肚。其實如果你咁護住個肚嘅話，咁你就放過泳兒啦。你咁樣做好自私啊！你真係。如果佢媽呢個肚係外面嘅，係外面同你冇關係嘅，我相信泳兒都好樂意幫助佢媽媽去湊大小朋友。但係呢個咁呢個肚係佢阿媽一直嘅心願，佢都想完成一個母親嘅願望。唔好道德綁架。咁邊個完成我啊？我都係一個媽媽嚟噶，你要我點接受你唔啊？好道德綁架哥哥。咁阿泳兒，你知我平時點對你？依家我哋小朋友唔係一樣係好幸福嗎？咁幸福啊！你夠唔夠膽同你個仔女講你做咗呢啲嘢啊？你同你做老豆嘅，你夠唔夠膽正面同你個女講你做咗呢啲嘢啊？有佢婆婆你夠唔夠膽先啦？你講啊！泳兒，你唔需要聽佢哋啲評論員你夠唔夠膽當住你個女面講？仲有我點解要講呢？你講埋佢。你都面對唔到你個女。你媽媽都承諾過你，而且我都承諾過你，我亦都同你道過歉認過錯。咁既然哇，咁啊想解決啦，泳兒下個月就過年，我睇你點你老豆會翻嚟，你瞞唔到幾耐㗎？你信我，依家就係等佢呢對醜男女公布哥哥。依家就係哥哥，我唔係有心攻擊你嘅，但係我覺得你做人真係好衰格。你要阿泳兒接受呢件貨，阿 Sam 哥你等陣先。你要阿泳兒接受呢件貨物喺身邊，即係話你要阿泳兒日日夜夜都要對住呢件貨物去心理折磨自己。假如有一日阿泳兒接受唔到嘅情況下，你口口聲聲話我愛我，但係你成日都護住我阿媽。依家我愛你好殘忍，我話俾你聽。其實阿泳兒啊，你即係你俾 Sam 哥講得好啱啊！你太懦弱啦！呢個男人一直喺度 PUA 你啊！冇錯，嗰個係個仔嚟㗎。你太懦弱啦你！佢唔係一件貨，當場會。仲有一樣嘢，佢唔係一件貨，唔係話你哋要攞走就攞走，佢係一條生命，係我個仔嚟㗎。嗱，哥哥你講到重點，俾我講兩句，我落去嚇。我講兩句。有咩資格去評論一條生命啊？我唔評論任何嘢，我講兩句。泳兒，你哋冇資格講㗎，你唔係當事人啊！我唔係同你講，渣男收聲，我唔係同你講。咁你都可以收聲㗎。你收聲，我唔係同你講，你花錢上嚟我都花錢。嗱，咁唔好出聲喎，哥哥，你等下先。哥哥，你聽住你講埋先。你講你你有禮貌㗎，收聲。哥哥，你等陣先，唔好咁激氣。我想同你講兩句，我落去。係，我聽到。你爸爸首先問泳兒願唔願意一齊先？你聽佢講埋先。問泳兒接唔接？南威啊，累乜㗎？你知唔知泳兒？你爸爸過年翻嚟會俾你呢個養女親手你唔講咪冇人知咯。累乜？點解唔講得？
死。你知唔知啊？你爸爸係俾你人哋有咩死格，有咩理由同你掩護啊？點解唔講得啊？一個個你咁軟弱，你咁軟弱係親手害到你爸爸爆乜乜，你哋真係唔好喺我老婆面前講咁多。本身佢都有回心轉意，可以係咪閉錯咗？其實我同你講啦，呢位哥哥，呢個直播間啲人呢係幫你唔幫親嘅。如果你做嘅事係有道理呢，自然都會有人幫你。點解呢個直播間咁多人？唔好同呢啲渣男講。真係㗎，泳兒，你諗下，你爸爸翻到嚟係俾你親手激到佢爆乜乜，我知而家會乜乜走㗎。頭先你聽到嗱，頭先你係認真聽到佢講，你阿媽個肚入面係個小遠，你放我落去啊，小遠姐姐。好嘅，嗱呢個姐姐咧其實好正義嘅，你聽下。係你頭先係親耳聽到㗎啦，泳兒。你依家呢個養母個肚入面係個男丁，佢自己講嘅。4個月啦，係個男丁嚟嘅，點樣可以卸咗佢？你依家你呢個老公係咩呢？係貪心到等唔切，佢本身同你結婚就已經係食絕戶，就已經係食硬你屋企嗰啲財產噶啦。但係佢太貪心，佢等唔切，然之後你呢個阿媽個肚入面係仔嚟嘅。因為你同佢生個女，你亦都係女。佢頭先自己親口講噶，4個月係仔嚟嘅，男丁繼承家產。嗱，佢自己親口講嘅，所以你呢個女係等嘅。不如等佢講埋先，先景。你哋點解可以咁樣吵緊人命㗎？我問你一樣嘢，你答我，我就收聲。要問都俾小賢姐姐問啦。咁你講，你等等先，你講啊，因為我今日違規啊，跟住，所以我唔夠膽出聲啊，3次彈槍。點解？我就好唔明你哋直播間到底係咪咁多水軍？係咪陀住個男丁？你答我。你等等先啊，先景，你等下先。點水軍啊？你依家你個直播間到底係咪請咗咁多水軍㗎？我幾多錢請啊，大佬？我唔使俾錢上嚟㗎。冇一個幫我都算啦。我俾30個豆幣上嚟㗎。你等等先，你睇下邊個請你先。嗱，如果係咁樣嘅，你咁你都死噏得出嚟嘅喎。你睇下邊個願意？依家我講一句，你哋就成10句嚟噴我，嚟反駁我。哥哥，我問你，我問埋你一句我就停。我問埋你一句我就停。你唔好問啊，你哋冇資格問啊。你問埋你講嘅每一句説話都唔係人話咧。嗱，我問你，你頭先自己親口講嘅呢個外母陀住係個4個月嘅男丁係唔係？